過了6天，耶穌帶着彼得、雅各和雅各的弟弟約翰，領他們悄悄地上了高山。他在他們面前變了形象，他的臉明亮如太陽，衣服潔白如光。忽然有摩西和以利亞向他們顯現，與耶穌說話。彼得回應對耶穌說：主啊，我們在這裏真好，你若願意，我就在這裏搭3座棚，一座為你，一座為摩西，一座為以利亞。說話之間，忽然有一朵明亮的雲彩遮蓋他們，又有聲音從雲彩裏出來，說：這是我的愛子，我所喜愛的，你們要聽從他。門徒聽見就俯伏在地，極其害怕。耶穌進前來，拍拍他們，說：起來，不要害怕。他們舉目不見一人，只見耶穌獨自一人。下山的時候，耶穌囑咐他們說：人子還沒有從死人中復活，你們不要把所看到的告訴人。這是上主的福音。我哋要祈禱，用我口中嘅言語、弟兄姊妹嘅心懷意念，都得蒙上主悅納。禱告奉我主耶穌基督嘅名而求，阿門。各位請坐。各位弟兄姊妹，主內平安，早晨喺度咧。恭賀各位咧係新年快樂，因為咧我哋即將咧係迎接咧我哋農曆新年啦嚇。咁我知道咧呢段時間咧大家都係好多嘅節目啦，有啲可能去旅行啦嚇。咁希望各位咧喺新嘅一年裏邊咧身體健康，主恩常佑。喺我自己咧以往讀教育嘅時候咧，都聽過有一個咁樣嘅説法嘅，就係咧小朋友特別係啲好細個咧 BB 嘅小朋友咧，佢認識邊個係佢爸爸或者媽媽嘅時候咧，好多時候會認錯嘅啊！就係咧好多時候見到咧，佢譬如爹哋咁先算啦嚇，成日咧係要着嗰啲嘅恤衫嚇，咁有時佢見到着恤衫嘅人咧，就會好疑惑嗰個係咪自己嘅爸爸嘅？而家唔好話小朋友，而家我哋會認錯啦，係咪？即係有時我哋好耐以前見咗某啲人，但係咧突然間有個人出現咧，好似有差唔多咁樣嘅特徵咧，我就以為佢噶啦咁樣，似曾相識咁嘅感覺嘅。着恤衫嘅咧就係爸爸啦咁樣。其實咧咁樣類似嘅情況咧嘅事件咧，都經常會出現嘅。例如咧爸爸可能係短頭髮啦，可能係揸車嘅，可能高大嘅啦。咁可能呢啲嘅特徵咧，突然間出現喺某一啲嘅男士或者叔叔嘅上面咧，小朋友可能就會有一啲嘅疑惑，嗰個係咪爸爸咧咁樣？所以咧，慢慢要教導我哋嘅小朋友認識邊個先係真實嘅爹哋或者媽咪啦。每一次當佢認錯嘅時候咧，就要指出一啲咧佢兩者唔同嘅地方。當佢每一次經歷呢啲嘅唔同，每一次咧經歷呢一啲嘅疑惑嘅時候咧，慢慢呢啲小朋友或者我哋每一個都經歷小朋友嘅時間咧，就會掌握到一個全面嘅認識啦嚇。慢慢就會發現咧原來咧爹哋都唔係淨係着恤衫嘅，可能咧佢隻眼大啲嘅，可能佢嘅聲線咧係比較咧柔和啲嘅，或者粗豪啲嘅等等。當呢啲結集咗之後咧，佢就會形成一個咧係比較全面啲、確實啲對爹哋或者媽咪嘅一個嘅認識。我諗呢一個都係我哋人被創造嘅時候咧一個典型
認知嘅過程嚟嘅喎。我哋每人都會經驗㗎。其實我哋認識乜嘢嘅時候咧，都係一個咁樣嘅過程。喺19至到20世紀啦，一位瑞士嘅心理學家，我諗大家都聽過，叫皮亞傑啊。皮亞傑，佢稱呢個嘅學習嘅過程或者一個咁嘅範式咧，叫做基模啊，叫做 schema 嚇。原來咧，人去認識一樣新嘅東西嘅時候咧，首先就唔係去認識佢答案嘅，而係首先咧係要進入一個叫失衡嘅狀態，就係 disequilibrium 失衡嘅狀態。係由失衡嘅狀態咧開始呢個認識嘅過程。正如剛剛提到咧嗰個嘅例子裏邊，嗰啲嘅小朋友佢見到着恤衫嘅，應該都係爸爸啦啩，好似喎又唔係喎咁樣，即係有啲嘅疑惑嘅當中。然後咧佢哋就會進入一個咧叫做同化同埋調適嘅過程，即係話咧用啱先嘅例子，即係話原來爸爸除咗係着恤衫之外咧，可能都有其他特徵嘅。佢就慢慢去認知到啦嚇，原來原來靚仔啲嘅呢個爸爸嚇，有啲冇咁靚仔就叫叔叔算啦咁樣。咁咧原來隻眼睛大啲嘅等等嚇，咁樣。咁咧慢慢就調適過嚟，原來仲有其他嘅特徵先至係咧我嘅爸爸嘅。咁之後最後咧佢就會回復一個咧叫做 equilibrium， 一個叫做平衡嘅狀態。佢真係咧產生咗一個咧全新嘅認知，係比之前咧係更加深刻或者係更加多。更加闊嘅一個嘅認知，佢再唔會咧去親酒樓嘅時候咧，就認錯嗰啲酒樓經理咧係爸爸啦嚇，佢就唔再因為咧佢分到彼此嘅不同而覺得疑惑，呢個咧就係回復一個平衡嘅狀態。所以咧，當我哋學習嘅時候咧，無論喺我哋信仰或者生命都係嘅嚇，我哋日常嘅學習，其實個原點都唔係咧要去明白或者即刻咧我去到個終點個答案嗰度，你同佢講冇用嘅，佢都係冇乜概念嘅啫。而係我哋應該係要勇敢嘅去進入疑惑嘅當中。第一步就係嗰個失衡嘅狀態，個疑惑嗰度啊，嗰個先係我哋咧學習一個新嘅認知一個原點嚟㗎，一個起始點嚟㗎。今日皮亞傑提出呢個對人類認知嘅特質，其實我哋發現都係好呼應本日嘅福音經課當中咧嘅經文嘅重點嘅喎，而對我哋亦都係好深刻嘅屬靈嘅啟迪。今日咧本主日咧，其實雖然我哋話咧佢係即係大齋前嘅主日啦嚇，但係其實咧，如果我哋認識嘅時候咧，今日仍然係顯現期嘅主日嚟嘅。今日就係顯現期最後一個主日，所以今日嘅經課咧就係揀呢個耶穌基督喺一個高山上面咧，去登山顯出佢嘅榮耀一段嘅經課，一個好榮耀、好巔峰嘅一個嘅顯現上帝喺耶穌基督身上咧嘅榮耀。所以咧今日呢段經課咧，亦都係我哋傳統上叫登山顯榮嘅經課嚟嘅。各位弟兄姊妹，的確咧顯出榮耀，其實呢份榮耀咧，的確正正就係耶穌基督佢要嚟到呢個世界上面咧去取得嘅。因為上帝存在嘅本身咧，就係要得着我哋嘅讚美，得着人咧俾佢嘅榮耀。呢個亦都係咧耶穌佢自己配得嘅榮耀嚟㗎。佢唔需要去賺翻嚟嘅，因為佢本身已經係配得呢份嘅榮耀。所以佢讓到佢嘅門徒跟隨佢自己上到山上面，就係去認識佢呢份嘅榮耀。但我哋睇到跟隨耶穌基督嘅門徒，特別我哋其中一個咧上山嘅咧就係我哋嘅主保聖人啊彼得，係咪？喺經文裏邊我哋睇到佢哋跟隨耶穌基督上山去目睹呢份嘅榮耀嘅時候，好似咧同耶穌基督去呈現出嚟嗰個真實嘅狀態咧係好唔同嘅，產生咗一種咧好失衡疑惑嘅狀態。呢啲嘅門徒咧追隨耶穌基督上山，其實某程度上佢好似渴望緊一位咧係充滿威權、充滿能力，可以咧係憑藉佢嘅力量、佢嘅一個嘅智慧能力咧，去推翻當時外邦人統治，即係羅馬政府統治一個領袖咁樣樣。好期望咧耶穌基督去恢復翻當時嘅以色列國，佢哋心裏邊所渴望嘅就係呢個咧榮耀嘅領袖。我哋睇到咧喺福音書好多嘅地方咧，
耶穌基督同佢嘅對話同埋佢哋嘅表達咧，其實都仲係殘留一種咁樣嘅觀念，甚至乎咧彼得喺山上面去提出一個咁樣嘅建議，喺山上面目睹呢個咁終極巔峰嘅榮耀嘅時候，佢同耶穌話：不如搭三座棚，一座咧就俾你嘅，俾耶穌；一座咧就俾摩西；一座咧就俾以利亞。幾威係咪？即係成個以色列民族最勁嗰幾個喺晒度啦。而耶穌就係代表住嗰個救世主，幫我哋咧係恢復以色列國，重新恢復翻咧以色列國度嗰份嘅榮耀，嗰份嘅威權。佢覺得咧，甚至乎永遠停留喺一刻咧就好啦，永遠停留喺呢個美好嘅時刻咧就非常之美妙啦。所以佢話：我們在這裏真好，渴望停留喺一個美好嘅時刻。各位弟兄姊妹，我哋呢一種嘅狀態，會唔會其實同我哋以往嘅經驗都係似曾相識呢？我哋所期望嘅人生，我哋所渴望嘅信仰嘅生命，又係點樣樣嘅呢？我哋所渴望嘅信仰，會唔會就係令到我哋可能全家幸福美滿，子女呢可能係學業呢係超群嘅，我哋父母嘅工作係非常之順風順水，然後呢，我哋有一個進入天國嘅 passport， 一個護照可以穩入天堂啦，一世無憂，然後盡享永恆嘅福樂呢？如果我哋停留喺一種唯美嘅想像之中嘅時候，的確係美好嘅喎，因為呢種嘅想像呢，都係上帝嘅恩典嚟㗎，佢可以俾到我哋心裏邊有一份肯定，有一份嘅力量去面對人生唔同嘅處境。但係如果當我哋淨係停留緊喺一點嘅時候，或者執着於一點嘅時候，呢種嘅唯美嘅想像嘅時候，我哋卻失卻咗信仰生命最真實同埋最豐盛嘅狀態。正如當日佢嘅門徒，耶穌基督嘅門徒喺山上面，喺個唯美想像嘅山上面，門徒所聽到、所睇到耶穌真實嘅身份同佢嘅使命嘅時候，如果記得喺聖經都講係咪？呢個係個愛子，我喜悅佢。其實都係隱藏住上帝俾耶穌基督嗰份嘅身份嘅肯定，同埋咧佢在世使命嗰個嘅彰顯。當你睇到原來耶穌基督佢真實在世嘅使命，佢嚟緊就要接受嗰個嘅苦難，接受咧釘十字架嘅死刑，然後接受死亡，最終係復活過嚟。一個咁嘅使命嘅時候，我哋睇到經文形容嗰啲門徒咧嘅反應係點啊？同我哋好相似嘅，係咪？即係有時突然間我哋可能見到份報告啦，見到個小朋友成績表啦，但係哇，有冇搞錯係咪？即係突然間有種好突兀嘅感覺嘅，有一種好驚訝嘅感覺。其實都類似嘅係咪？門徒當時發現原來耶穌乜咁㗎，跟住佢就點啊？心裏邊覺得極其害怕，好驚，好焦慮，好疑惑。點解佢同我哋所期待嗰位嘅威權嘅領袖完全都唔同嘅？各位弟兄姊妹，原來呢，有時我哋同上主嚟到相遇，我哋進入信仰嘅核心嘅部分嘅時候，就係會令到我哋害怕，就係會令到我哋焦慮，就係會令到我哋不安同埋疑惑嘅。正如呢，我自己一個好深刻嘅經驗，就係呢，喺疫情嘅期間啊，2019年年尾至到2020年頭咧，如果大家都好深刻印象嚇，疫情咧就係嗰段時間咧係開始，但係正正嗰段時間咧就係我自己咧按立成為牧者嘅開始嚟嘅，即係即係夾都冇咁巧啊！啱啱就係咧我進入牧職嘅初期，就係撞啱呢個嘅疫情。其實喺進入牧職之前咧，我對牧職都好多期待嘅嚇，可以同大家分享多啲。好多期待嘅，因為3年嘅訓練係咪嚇？即係儲兵3年啦，而家就要去實戰啦咁樣樣，好多期待嘅。我期待嗰個嘅牧區裏邊咧係好多嘅有意義嘅活動啊嚇，可以即係參與喺當中，同唔同嘅弟兄姊妹去交通交誼傾偈，一齊去侍奉，好熱鬧啊！你知我哋聖公會最中意熱鬧噶嘛係咪嚇？即係行埋就係唔係飲啊食噶啦係咪嚇？咁但係好重要嘅喎，耶穌基督同嗰啲門徒聚會嘅時候咧，都係飲飲食食嘅啫嘛，有咩好做係咪嚇？飲食就聖餐啦咁樣樣
然後就教導啦，係咪？所以好重要㗎飲食，好熱鬧㗎好多聚會嘅喺埋一齊好開心嘅，好多大型嘅聚會，同埋咧喺當中咧係吸收，我期望吸收好多實際實戰嘅經驗，以至到我往後嗰幾十年嘅牧職嘅生涯裏邊咧，都可以有一個穩紮嘅基礎，甚至乎我都期望過咧，係我3年嘅神學嘅教育、神學嘅訓練之中咧，都係思想咗好多教會應該係點樣牧養，我都想大展拳腳嘅。其實即係好多嘢想做，好多嘢想咧喺實戰裏邊去實踐出嚟。但係大家我諗回想翻嗰段時間，都會明白一個疫情打埋嚟嘅時候咧，我發現呢一切嘅期望、一切嘅想像都被打破咗，都被阻止咗，都被咧係窒礙咗。我發現我呢啲對侍奉、對我牧職嘅唯美想像，全部都點啊？做唔到喎！發現突然間，如果大家仲印象深刻嘅話咧，當時咧最低迷嘅時間，其實崇拜係冇人參加嘅，因為有一段時間冇人可以喺一個即係一個關門嘅地方去聚集啊嘛。咁我仲記得咧，就係我同主任牧師2個人咧係做嗰個崇拜嘅啫咁大家咧就喺電視機唔係電視機，即係可能喺個手機唔知咩啦電子儀器前面嗰度咧去參與崇拜咁我唔知點參與喎，又唔知大家係咪真係有參與喎？可能一路刷住牙，一路聽住牧師講道咁樣喎咁我唔考究啦。但係咧我又唔知道大家如何去參與。但係總之咧喺現場得2個人係做嗰個崇拜嘅最低迷嘅時候。咁更遑論呢啲實體嘅團契全部咧就取消晒，亦都冇以往咧嗰啲教區教省啲大型嘅活動。話嗰陣時啱啱出嚟做嘅時候咧，都做過一次嘅差唔多200人嘅學生咧係做一個夏令營淨係港島教區170幾人，加埋導師差唔多200個一個好興旺嘅一個嘅狀態。面對一個咁嘅狀況嘅時候，我都會喺嗰刻再問自己，乜嘢係牧職咧？我想像嘅，我所期待嘅嗰個嘅教會嘅生活，又係點樣嘅咧？令我對以往所認識嘅教會增長啊、健康教會啊等等呢啲嘅論述咧，係產生咗一種好大嘅疑惑，同埋咧好大嘅一種嘅唔協調。因為咧，如果你用嗰啲嘅標準咧，擺喺當時嘅情況咧，你就會發現冇一條係剔嘅。全部都係打晒交叉嘅冇一條係 fulfill 到嘅。其實喺當時嘅狀態裏面，令到我咧其實產生咗種疑惑。我想再更加深入咧去了解，究竟我哋嗰個嘅信仰生活同我哋教會係所謂何事咧？牧職係所謂何事咧？所以其實咧，為我自己嚟講咧，講真咧，其實未必係最壞嘅事情嚟嘅。但係反而咧，我哋回想翻咧，可能係一個契機，令我再用另外一啲角度咧，再去睇翻咧我自己嘅侍奉。所以我喺嗰段時間裏邊咧，我都有啲任性，我走咗去再讀神學嘅，即係我再進修嗰陣時我想咧再即係唔止形式上，我想喺一個思想上面咧去尋求一啲嘅突破同唔同嘅可能性。所以咧喺嗰段時間咧，我都再翻去神學院咧去進修。咁好感恩啦，冇穿冇爛啦，上年都順利畢業啦即係都好辛苦啊成個過程喺呢個過程進修嘅過程裏邊咧，令我可以揾到咧係唔同嘅視覺、唔同嘅角度去睇我哋嘅信仰生命，同埋咧我哋教會嘅生活。原來唔止係以往我哋認識嘅嗰啲説法嘅，仲有好多唔同嘅可能性咧，我哋可以咧嚟到去嘗試，同埋嚟到咧去 explore。所以咧，我都好感恩，我有一個咁樣嘅契機，讓我能夠可以學習更多。而家咧，我更加多咧係留意一啲咧，並非係嗰啲宏大嘅敘述，可能係一啲非主流嘅一啲嘅東西，生活上面一啲嘅零碎，特別係咧喺我哋生活、我哋信仰裏邊咧，我哋覺得係疑惑，或者令到我哋咧係覺得唔舒服嘅地方。原來呢啲地方唔好睇小佢，先至係咧我哋信仰生命成長一個好重要嘅契機嚟嘅。往往喺呢啲嘅當中咧，好深刻嘅信仰啟迪咧，就埋藏咗咧喺呢啲嘅疑惑嘅裏面。各位弟兄姊妹，我哋又有冇試過喺我哋嘅生命、喺我哋嘅信仰嘅歷程裏邊咧，都經歷
或大或小嘅疑惑、不安，甚至乎焦慮咧，或者係懼怕咧嚇，可能咧呢啲令我哋好唔舒服嘅喎。但係千祈唔好睇小佢哋，更加唔好咧逃避佢哋。正如當日門徒喺山上面一樣，我哋唔好逃避佢哋，因為呢個好可能就係我哋屬靈生命成長好重要嘅契機嚟，係上帝俾我哋。但係咧好重要嘅噃，就係呢個嘅經驗咧，背起呢個十架，唔係我哋自己單打獨鬥啊！嚇，上帝應許我哋，佢會同我哋一齊去點啊？下山嘅，好似嗰個經文一樣，唔係就咁趕嗰啲門徒，你自己下山，你自己搞掂佢啦，係咪嚇？牧師先會咁嘅啫嚇，耶穌係唔會咁樣嘅嚇，牧師係叫你哋自己搞掂佢啦咁樣。咁但係咧，耶穌係唔會嘅，耶穌叫你哋去經驗一啲不安、經驗呢一啲疑惑嘅時候，佢應許我哋，佢會同我哋一齊去經歷嘅，佢會令我哋咧係得着安慰、得着力量、得着指引，與佢同行，經驗呢一切，讓我哋喺經驗呢一切之後，我哋會更加認識嗰位愛我哋嘅上帝，亦都更加能夠做到咧係愛上帝同埋愛上帝所愛嘅東西。呢個就係我哋屬靈生命成長好重要嘅一個契機。一位好出名嘅神學家潘霍華咧曾經講過，佢話咧信仰嘅生命正係慈愛嘅上主不斷嘅喺我哋生命裏邊嘅嗰種神聖嘅介入，或者神聖嘅擾亂啊嚇，叫 Holy Interruptions， 即係一種神聖嘅介入。呢種介入好得意嘅，佢會擾亂咗我哋一啲嘢嘅。我哋發現嚇，可能咧就擾亂咗我哋一啲生活嘅規律。以前我哋咁樣做嘅喎，但係而家唔係咁樣嘅嚇。我哋或者甚至唔可以用翻以前嘅一種規律去繼續過活嘅，擾亂我哋日常生活嘅規律，擾亂我哋咧可能對未來嘅計劃嘅喎嚇。可能我哋已經計劃咗未來嗰100年點樣做，我哋超過100歲啊嘛，而家話係嘛，即係限120歲啊嘛。咁我哋可以計劃未來100年嘅即係生活，但係咧佢可能就係擾亂咗咧我哋未來嘅計劃㗎，或者咧擾亂咗我哋對我哋自己嘅認知。我一定係咁㗎，我就係咁㗎啦，我應該係咁樣㗎啦。但係某程度上喺信仰生命經歷成長嘅時候咧，亦都係會被擾亂，令到我哋心裏邊嗰啲嘅執念咧，慢慢去打破佢，變得柔軟，放低佢，我哋先至能夠真正承載到上主俾我哋豐盛嘅恩典。然而咧，上主呢個咁堅定而帶住無限溫柔慈愛嘅干擾咧，佢應許我哋，佢會與我哋同行，去安慰我哋，引領我哋去到咧佢要我哋要去嘅地方，令我哋可以打破好似當日門徒一樣喺山上面嗰個光榮嘅一個嘅幻象，得着勇氣，可以一齊落山去實踐我哋嘅信仰。聽到上主話咧，起來，不要害怕。佢今日都同我哋講啊，起來，不要害怕，唔好淨係常住喺咧，停住喺我哋一個美好嘅光景嘅幻象當中。我哋要落山去經驗真實而充滿驚喜嘅信仰嘅生命歷程，好似一個冒險咁嘅，好多未知數嘅，好多可能性嘅。但係正正喺呢啲眾多嘅契機裏面，上帝就俾我哋嘅生命可以不斷嘅嚟到去超越，嚟到明白佢更多，認識何為一個咧豐盛嘅人生。今日係顯現期嘅最後一個主日，亦都係咧我哋作為門徒好重要一個提醒，就係我哋作為門徒咧，正正就喺個世界上面去將耶穌基督咧向世人顯現出嚟啊！因為我哋就係耶穌基督嘅身體。今日我哋都求主俾我哋有勇氣、有力量、有信心，我哋都要下山，唔好淨係停住喺我哋嗰個山上面嗰個嘅幻象之中。我哋要進入疑惑嘅裏面，讓生命喺個契機當中得以成長轉化，讓我哋嘅生命都能夠可以彰顯上主嘅仁愛、公義同埋盼望。求主去幫助同埋引領我哋。阿門。
請各位起立。我哋睇禮文嘅第7頁，聽過上主